超好食咯！我用行動話俾你知，我覺得點啦，好唔好？好耐冇拍煮嘢食嘅片啦，今日下晝約咗打麻雀，咁咧我就知道有個方法係整清湯腩超好食嘅。今日早幾個鐘頭起身，準備整盤清湯腩，下晝打牌帶俾佢哋食。本身咧諗住預整10個人左右食嘅清湯牛腩啦，咁就買多咗少少，跟住發現咧我個煲係裝唔晒。呢度係買咗8磅嘅牛啦，好嘛？超級多咯，唔知點整。我煲咧一次過唔可以煮咁多，所以而家就變咗分開2次。而家將佢切一半先，一半應該都放得落啩。咁啊，分一半裝起佢先。除咗牛腩之外咧，3樣嘢就可以搞掂啦。即係你上網睇點樣整嗰啲清湯牛腩咧，佢哋又話要咩花椒8個，又話要冰糖又成，全部唔好理佢。牛腩啦，準備好啦，呢度加2條白蘿蔔，仲有洋葱，仲有呢個成個清湯腩嘅獨門秘方就係呢個，知唔知係咩？係榨菜，要成粒完整嗰啲榨菜喎。咁你喺街市就揾到噶啦，你問佢買1個嗰啲，呢個係偏大個，可以買細個少少都得。好靚。好啊，處理下啲食材先。蘿蔔就去皮啦，好簡單。咁呢個蘿蔔咧係唔好切太細嚿，唔好用啲咩滾刀，大嚿少少。因為咧到最後其實係煮半個至1個鐘左右咯。如果你切得太細粒咧，就會好鬼腍啊。呢個 size 差唔多。啲洋葱都係啦，唔好切太細粒。呢嚿成嚿原嚿榨菜係唔使切嘅，榨菜同埋洋葱係同時落嘅。咁啊，擺埋一齊啦。咁備料個 part 其實已經全部搞掂啦，切嘅啫，淨係落咗呢個先啦，洋葱同埋榨菜。配算係啱啱好嘅水位。咁啊，等佢滾起咗之後就熄中火。2至3個鐘，最後半個至1個鐘左右先落埋啲蘿蔔。做咩啊？又揾嘢食啊？不過大概2、3個鐘嘅，咁我中途又落埋蘿蔔，而家應該就 OK 啦。啱啱試過都幾腍。咁我哋就處理咗個牛腩先，應該係攤凍少少先。熱到撲街，攤凍啲牛腩嗰陣咧，揼啲蘿蔔出嚟，啲蘿蔔應該啱啱好咯，因為如果再煮耐少少咧，就應該會爛㗎啦。而家係喺爛之前嗰個狀態。哇，勁入味啊個湯！呢個清湯腩嘅重點咧，就係夠爛，你乜都唔好理，掉晒落去之後由佢，唔好加鹽，唔好加冰糖，乜都唔好加。個湯超濃味，牛味超級重。今日孭住成盤清湯腩去打牌，整咗清湯腩啊！咁我哋打住先咯。佢哋4點話要留肚食嘅。係啊，咪講我冇講清湯腩咩？有冇講啊？之前成日都整嘅，而家搬咗佢嚟呢度咧，冇乜機會啊嘛。切少少，我費事咁高彈落去。好香，開餐好暖嘅，冬天食一流。攞碗未？邊個未有碗？有啊，你咧？嗱，好香啊，好香！秘製清湯腩啊！超級香！個湯係一個精髓嚟嘅。超好食咯！好味，乜㗎？哇，好味喎真係，唔係講笑，入口即溶。喂，派福利啊今日！好食喎，好食。今日派福利好。同埋呢個係秘製方法嚟。哇！呢個撈白飯咧超好食。呢個撈整煮品好好食啊！煮粉煮飯，但係撈埋飯係一流。我本身諗住嗌你哋一人嗌一個白飯出嚟㗎。係要撈埋飯先至啱啱好嘅。我唔講評語啦，我用行動話俾你知，我覺得點啦，好唔好？成煲咯！喂，你個行動咧走咗嘅。咁就人哋以為你倒咗。鬆落去個嘴度，好普通喎，你個行動。試下先。唔係佢食咗近幾碗。2開。
Hello，我係林火，嚟緊我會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片，大家睇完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拜拜。